嚟嘅話，咁佢個頂唔住個供款咧，咁佢咪賣出嚟。私底下。24/7 access to diverse global markets. Right here. That's why I added stock futures to my trading strategy. Now when I see ups and downs coming, I'm ready. Well played. 大家好啊！好啦，大家好，俾你哋試下聲啊嘛，係咪啊？咁你見到可以試下啲聲係點？好啦，有聲啦，係嘛？好啦，翻嚟啦。嗱，時間就唔係好夠嘅，我就將 CME 嗰度所講嘅嘢就同大家講咗啦吓。咁啊，今日係乜嘢咧？今晚咧有個數據啦，咁要睇Brexit 啦嚇，我哋要知道個英國嗰個脫歐嗰個問題啦，仲有大家要關心嘅就係關心啲乜嘢咧？就係關心嗰個孟晚舟啊，嗰個加拿大係咪引渡嘅事件？好啦，我哋唔好嘥時間，翻去睇翻啲圖先。嗱，數據就冇咩特別嘅，係消費者信心指數啫。今晚就要睇喺11點鐘啊！呢啲唔係咁重要嘅，反而我哋要留意嘅就係話去到月尾啦，究竟個市係咪仲 trade 咧？對於港股嚟講，一陣我哋先去睇下嚇。咁啊，至於個黃金係點？你見到啦，黃金一口氣抽上去，做緊1308蚊啊！即係我哋做緊嘅黃金期貨啦，呢個現貨價啦，期貨已經上咗去上邊啦，即係 GC 啊。咁啊，你見到成個走勢上面個阻力位咧，我哋可以見到啦，就係喺個叫做1310蚊啦，呢個阻力啦，跟住就係去到1326蚊啊，衝穿埋1310，我哋睇1326。不過成個勢都係繼續向上嘅嚇。咁啊，而家成個趨勢向緊上嘅時候咧，咁啊唔好去擋佢啦。至於隻銀係點咧，都係一樣啦，繼續爆上去喎。連1月份啊，1月4號最高做15個8毫7，而家衝埋上去最高做15個8毫8啦。睇個走勢上面都係冇得停㗎啦。反而隻銀咧上面都仲有高位㗎嚇，仲有機會再高啲去到16個2毫2呢啲咁嘅水平，跟住我哋再去睇下隻油啦。暫時嚟講呢，隻油叫反覆偏軟啦。琴日落過去51.33啊，咁啊而家叫企住咗喺52.2啦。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喺呢啲咁嘅水平咧做到一啲咁嘅支持，然後翻上去啊。咁啊，主要原因你見到啲金銀點解抽咗咧？就唔係話咩避險嘅因素，並唔係話世界出現一啲叫做哇架灰犀牛衝埋嚟啦，唔係灰犀牛啊，而家講緊嘅係個美金啊。我哋見到個美金啦，進一步向下跌啊，95.3最低啦，做緊95.34。成個走勢上邊，上個禮拜四做完個高位啦，96.37之後咧，慢慢墜落去啦，連續3日啊，禮拜一、禮拜二，上個禮拜五轉身嘅，成個週線叫做 follow 翻上星期嘅週線啦。咁啊，繼續向下去啦。咁啊，我哋可以睇到嘅呢個係由1月初啦，做咗2個星期嘅反彈，最高抽到上去，然後回轉翻向啦。暫時嚟講，我哋做區人市啊，或者係睇個市場咧，暫時嚟講咧，我哋會根據個美金會有機會偏軟而去做個區人市啊。咁啊，其他區人市會係點咧？Euro 繼續抽上去啦，而家做緊1.1444啊，技術上面有少少破位喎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再上高啲。不過我就即係對於佢有少少失望啦。上星期做嗰個低位逆轉嘅，咁佢關個美金事嘅，個美金再跌深啲落去咧，我哋會見到個 Euro 咧會有機會再繼續向上嘅。咁啊，睇埋個多啦 yen 啦。嗱，而家多啦 yen 咧係點咧？多啦 yen 咧，暫時嚟講叫反覆偏軟啦，成個走勢上面咧都叫做繼續墜落去嘅嚇。咁啊，睇下會唔會行翻深啲啦？咁啊，而家下面個支持位我哋數到去108嘅92嘅，跟住睇埋個傻榜啦。傻榜係究竟發生咩事咧？今晚咧就會投票啦，國會投票對於脫歐嘅。而家暫時嚟講咧比較大嘅波幅啊，上邊咧250天 moving average 未中啊13247。嗱，今晚睇下佢脫歐嗰個投票會係點啦？係咪即係叫做喺個市場解決咗啦，或者係個市場去 buy
英國脱歐呢個問題裡面係已經叫做圓滿解決啦，好啦，順利脱歐，唔理你硬定軟啊，唔理你咩啦，咁啊脱歐就脱歐啦，咁啊定係會繼續喺度纏繞住喺呢個政治事件上邊啦，咁啊要睇個英鎊啊，而家暫時嘅英鎊咧 cap 住咗喺1.3030啦，至到1.32啊，行緊300點啊，300點嘅 range 裏面啊，咁啊至於我哋講緊嘅澳樓係點咧？澳洲哇個股市做翻好喎，個澳洲會唔會有機會再企翻好啲咧？嗱，暫時喺個日線上面叫做翻好啲嘅，做緊7172啊，呢個走勢唔錯嚇。咁啊，美金跌嘅，當然樣嘢都可以升啊。咁啊，紐西蘭都係一樣啦，保持個勢啊，仍然都係上緊去嘅。琴日個高位0.6873啊，睇下可唔可以破埋個高位，企穩定喺上邊啦。最後同大家睇埋個 Dollar Can 啊，暫時個 Dollar Can 咧都係受個美金同埋個油價影響啦。我哋見到個油價咧叫反覆偏軟，令到個 Dollar Can 咧唔再進一步向下嚇。雖然話個美金向下跌啦，咁但係我哋都見到啦，個油價反覆偏軟，行翻落51嘅水平，令到個加指有啲稍為稍弱嘅嚇。咁啊至於加拿大咁啊，會唔會去引導孟晚舟呢個事件咧？咁啊對於個加指係冇影響嘅。大家要記住啊！咁啊好啦，咁啊睇埋美股嚇，咁啊美股會係點咧？暫時嚟講咧，我哋見到美股啦，叫做反覆偏軟啦嚇。咁啊上個禮拜衝咗上去，唔能夠承接，琴日開出嚟，然後跌落去啦。暫時嚟講叫冇乜上落嘅，企喺6678啦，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再揞深少少啊？去到6599呢個水平啦。跟住就睇埋 Dow Jones Future 咧。先望 S&P， 嗱 S&P 都係一樣嘅，琴日做咗落嚟啦，收翻喺62642啦，咁但係咧今日咧又係企唔穩喎，我覺得咧睇下佢係咪會再 drop 落去。嗱今晚美股咧大家要小心啲，今晚美股嚇，我覺得對於美股嚟講咧係一個叫做即係都有好多不確定性，甚至乎好多嘅叫做唔係話黑天鵝啊，係灰犀牛，即係所謂嘅好多嘅消息喺個市場上面充斥住啊！喂，我而家淨係同你講咁少嘢咋？嗱，望埋個刀啊，個刀都係一樣啊，叫做反覆偏軟。我哋淨係望到咁少嘢，跟住嚟緊有 FOMC 啦，留學過美國啦，仲有喎喺業績上邊，今晚有蘋果喎。喂，蘋果業績會係點啊？我哋睇埋個蘋果業績嚟，不如好嘛？趁有少少時間答埋你哋啊，睇埋個蘋果業績。好啦，我哋去睇下個蘋果嘅數據先，唔係睇下圖表先。嗱，蘋果咧暫時嚟講咧叫做橫行嘅，咁啊睇下會唔會有機會？我唔知個數據會係點。不過望埋個周線啦，其實今個禮拜開咗出嚟咧，佢就唔係好上得嘅。企喺呢啲位咧，會唔會咧今晚個業績麻麻地喎？市場唔係好 buy 你喎。喂，你 iPhone X、iPhone XR 咧，完全係唔賣得嘅，啲數據會係差嘅。咁我哋睇下嚟緊下個數據會係點，個市場點樣去接受，定係我哋即係大家要記住，數據咧係反映住嗰一刻，其實已經係叫做 past tense 嚟嘅，而係睇下個市場嗰個價位咧，去唔去 buy 你？佢如果禮手衝咗落去咧，你出乜鬼數據，幾靚數據都冇用噶啦。咁啊，外圍同大家睇咗啦，我哋仲有少少時間，我哋快脆去睇下唔係關注下諮商所微信公眾號先，跟住我哋睇翻個亞洲市場，然後就再去睇下夠唔夠時間答問題，答到就答啦，答唔到就唔答啦，好冇？好啦，睇下關注完就翻嚟啦，好嘛？好。咁啊嗱，見到啦，我哋要睇嘅就係亞洲市場啦。嗱，先望下個阿爺啊。嗱，我哋見到阿爺啦，今日啦早段咧叫做抽一抽2601啦。咁啊叫做佢其實叫有少少低開咗之後咧，其實摁一摁上去2601咧，落翻去2560咧就會縮翻上嚟。咁琴日都同大家講過嘅呢個上證咧，好大機會咧今個禮拜係衝唔穿個20周，然後就會喺個10周頂住咗，就叫做反覆嘅。而家就會有咁嘅可能性繼續蔓延，繼續喺今個禮拜會咁樣行嘅。一來月尾啦，二來嚟緊都農曆年假啦，自己去計算啦。咁啊要即係你知國內人用嗰啲孖展啊，嗰啲數計到好盡㗎啦。咁啊你都要計下啦。佢 T+1 交收係點樣？究竟仲有冇時間俾佢去 trade 咧？咁啊暫時嚟講，見到個 A 股應該係鎖住喺個 range 裏面嘅。至於個港股暫時嚟講都係一樣啦。我哋見到琴日做咗個高位啦，然後縮翻晒落嚟啦。咁啊，但係今日咧，其實佢叫開低咗佢唔承接啊，翻嚟補翻個 gap。今日咧好巧喎，琴日收27576，今日
最高27576，冇裂口啊，跌咗落去收翻上嚟啊。咁啊，最撚尾收27531，收翻叫跌咗45點嘅，睇下今晚會係點啊。咁至於 overnight， 我覺得困難嘅，困難係咩咧？聽日期指結算啦。第二樣嘢，佢上面唔係好夠，唔係上面位又唔係好夠，但係到啊未到喎。其實佢最理想咧，中一中上面咧嗰條阻力線咧，然後再翻落嚟會比較理想啲嘅。咁啊，暫時嚟講應該會鎖住咗喺依啲咁嘅 range 啊。咁啊，跟住我哋睇埋個國指啦。嗱，而家國指會係點咧？嗱，而家國指咧，琴日做完個頂啦，做咗係10991啦。咁啊，今日雖然話夾翻啲上去啦，咁但係我哋見到個力度唔係好夠嘅。聽日期指結算啦，咁啊結算完先至再炒啦。咁啊，我預計啦嚇，咁啊下星期一得半日市啦，半日市之後咧。半日市咧，然後就係到8號咧，咁啊冇噶啦，要等到2月11號先可以 trade 啦。不過細心啲去睇啊，其實今日咧個國指咧呢個升咧唔算靚噶，佢仍然都係受住上個星期，唔係應該講琴日嗰個做完個高位屈落嚟嗰個勢，有少少跟隨呢個勢嘅。好啦，答下你哋少少嘅股票啦，答到就答啦嚇，盡快去答下你哋啊。嗱，先望下啦，你望邊個啊？嗱，3968。我哋去睇下3968啦，32個9嚇，你見到咧今日開咗個高位啦，唔係好承接喎嚇。琴日保持住喺度，琴日收市係做緊咩？32個9，今日收市係咩？32個9。啲內銀股咧係強嘅，不過嚟到呢啲咁嘅水平咧，有冇能力再進一步衝上去咧？我哋有少少懷疑。嗱，我哋再去望下939啊，你見到939的而且確會有機會去到7蚊喎。咁事實係會有機會去到7蚊喎。咁但係咧7蚊之後咧，佢嗱有冇能力咧再佢又唔出嚟喎？出嚟啦！喂，我哋即刻揾佢出嚟。圖表上面咧，939咧係會有機會到7蚊嘅，的而且確係會有機會到7蚊嘅。咁啊而家今日呢支棍咧都叫做靚仔，但係佢核突嘅地方咧，琴日嘅高位佢係都唔破喎。琴日最高6個9毫2，今日最高6個9毫2，都仲未破。我想佢摁高啲啊，摁高啲先夠力啊！望埋啲內銀股啊，我哋其他嘅內銀股會係點啊？工商又係冇升跌喎，似乎停咗喺度，阿爺叫行緊 range。呢啲內銀股咧谷翻上嚟到呢啲位咧唔係好接力啊，所以大家小心啲。嗱，388咧就比較簡單啦，今日叫低開咗啦，咁啊240，上個星期最高245個4破唔到，琴日拱到最高都係245，咁啊暫時嚟講咧落翻落嚟咧企咗喺呢條係，咦點解佢 set 250天喺呢度嘅？唔啱嘅呢幅圖，我哋去睇啦，388嚇呢啲嗱。開咗700啊，開700啊！琴日做咗一支棍啦，倒轉落嚟啦。今日企翻喺10天線嚇，今日企住咗336，推唔穿就推唔穿啦，推唔穿企咗喺度。咁但係有冇能力再破頂咧？呢個係後話，我哋就要睇成個大市嘅。暫時嚟講咧，力度就唔夠。我哋見到啲股票咧，今日咧有啲股票係做得好嘅，咁但係。大型股普遍咧，嗱，譬如1299咧，相對係叫弱啲嘅，開低咗，爬咗上去啊，咁但係唔叻嘅。嗱，其實咧388都唔叻㗎。我哋見到咧撞咗條250天線啦，上個禮拜咪同大家講啦，喂，你升唔到幾高嘅，會有機會回落去。佢最低落到去239個2，又彈翻喎喺琴日，最高彈翻去245蚊，但係佢破唔到上個禮拜嘅高位啊，仍然嗱，而家點講都好，仍然都咬住喺條250天線嗰度反覆上落，暫時嚟講唔算特別叻嘅。跟住我哋睇多兩隻股票啦，咁啊大家唔使心急啦嚇，咁你哋大家都知道啦，一陣間我都會喺其他地方都會去同大家去睇下股票嘅，終於係今日禮拜2添，咁啊你哋放心嚇，咁啊跟住我哋去睇下2342啊。嗱，2342京通嗱，其實咧圖就冇問題嘅，但係咧佢最核突係咩咧？最核突咧，佢琴日做得唔好啊！琴日做咗個棍咧，令到咧過去嗰1、2、3、4、5個星期咧，琴日開咗咧，你要再承接過去5星期嘅升勢而繼續向上咧，呢個係比較困難啲嘅。琴日開得高啊！琴日開到1個8毫8，墜翻落嚟咧，唔算特別太靚㗎。如果純粹講幅圖嚟講，跟住我哋睇下啦，點解個市哇好似棘住咁咧？你見到2318啦嚇，都係麻麻地喎喺個周線上邊。琴日做得差嘅，琴日墜咗落嚟，今日爬都爬唔好啊！2318其實琴日真係核突㗎。望埋一啲大股啊，我哋見到啦，1299都係啊，68個6毫半。喂，你破咗70個01就向上行啦，你唔好收落嚟啦，養一養你啲斬頭，斬晒啲紅啊，有啲做紅啊，又擺晒喺70蚊樓上，全部死晒。今日落翻嚟，咁啊，你見到呢啲係特別弱嘅，對於我哋嚟講。好啦，咁啊睇埋 Tesla， 我哋就完結啦，好唔好啊？睇下 Tesla 會係咁啊？點啊？今晚嚇，咁啊，琴日講完架車啦，架車會係點咧？
Tesla 叫保持到喺度啦。咁啊前日收市297，琴日收市296.38，完全冇特別啊，叫做企住咗喺度，做唔到嘅嚇，個樣就麻麻地嘅。OK， 好啦，咁啊。2628盈警係條數入晒去非經常開支做撥備先引致，咁啊大家睇到啦，2628好睇埋呢隻啊，睇埋2628啊，啱啱哇講到好差喎，出咗個數據，但係咪之前嘅嘢嚟嘅咧？嗱，你見到啦喺技術上邊咧，其實佢麻麻地嘅，因為其實唔係問佢問題，係佢抽得太高。抽得太高上到20蚊，琴日開得唔靚，喺技術面上面唔算靚嘅，喺技術面上面係會有機會再聚翻落嚟嘅。睇個樣咧，似乎再 call 上去嘅機會唔係好見，唔容易見嘅嚇。咁啊好啦，咁啊今日差唔多啦，咁啊5.08分，咁啊唔好意思啊，同大家講聲唔好意思，咁啊因為個系統上面出現咗問題啊，咁啊令到大家遲咗去啦，咁啊一陣間補翻俾大家好嘛？咁啊以上股票我冇持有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